幾靚嘅天。聽唔到，聽唔到。有咩？唔見啦。我哋呢邊冇啊？上去又得啦。吓？好耐好快嘅啫。嚇？或者係咪呢度係做嗰啲咧？嚇！俾人自己新人入場，俾人自己入嚟摘。都唔知喺邊。呢度啲全部都係咯。嚇？邊度會啊？呢度行山區嚟㗎。哦，唉屌！夫妻果咩意思啊？普通大家自由採摘門票啊！嚇？即係買門票入嚟自己摘。喺邊度啊？中毒後果自負啊！私人果園啊！偷一棵荔枝200蚊，果子進入噴藥期，中毒者自負。唔係佢買嘅可能，周圍掉垃圾。唔係偷，係叫摘。但係嗰個位係公家地方，摘係正常。寫啫，唔會成個山頭都係私人地方㗎，正常。你知㗎啦，可以自己寫啊嘛，除非係政府嘅啫。係自己可以寫㗎。咁如果係一個本身真係正常公眾嘅地方，佢哋摘都正常喎。由古以來都係會摘野果食㗎嘛。廠摘咧，菇廠摘。你諗下黃蓉啊、郭靖嗰啲都係咁啊。野菇都係咁食咩？唔係啊，你黃蓉，你呢啲時代唔係新嗰時。火龍專屬小有人請有客。請勿進入。可能佢掘嘅個小路。係，好。我諗住影到你咪影空氣。你俾個機我啦，唔使啊。嚇？唔使，等下先。晏啲先。呢個位唔晒佢。唔使啊。果農的智慧，唔知咩名乜嘢，唔識睇。明溝啊，溝渠啊溝。兩條路嘅。咁啊，進入口先。啊，思平。係咪要走？呢度啊，咁斜先。小人國。